喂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軍曹。咁啊，上一集咧就講咗我哋由羅馬嘅文西機場唔係達文西機場，咁啊經維泰博去咗白路里治奧嘅。咁啊，第二日嘅朝頭早咧，我哋瞓咗一覺之後咧，就其實4點幾起咗身嘅。咁啊，有咩特別節目咧？咁啊，一場嚟到意大利，咁都希望咧影到個日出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咧就晨咁早咧揸車咧，就係我哋嘅民宿咧。就去翻咧，我哋之前去嗰個停車場嘅前邊，咁咧留意翻咧，就係我之前咧琴日嗰條片咧，就都有見過嗰個路口嘅。咁其實咧嗰個位置咧，就係喺個停車場。其實咧向前行，一路行到咧咁上下會見到第二個停車場嘅。咁嗰度咧前邊咧就有一個閘口啦。咁其實喺嗰個閘口嗰度咧。入去咧就係嗰個觀景台㗎啦。咁咧一入到嚟咧，唔知點解隻航拍機咧就飛唔起喎。咁啊好彩經我哋嘅大師咧搞一輪之後咧，咁咧架航拍機咧就卒之可以起到機啦。咁啊，成功起飛之後咧，就向我哋嘅目標進發啦。咁喺邊度咧？咁其實梗係呢個白路里治奧嘅舊城啦。Hello， 咁啊，而家望到啦，後邊太陽已經升起晒啦。我哋今朝嘅拍攝活動咧都完成晒㗎啦，感謝團友們，係啊，互相協助，咁啊都影咗好多嘢嘅。咁而家咧好肚餓，下個活動食早餐，拜拜。喂，好啦，咁咧返去酒店放低咗影日出嘅嘢啦，咁然後咧我哋咧。就喺我哋住緊嘅呢個村落裏邊咧，就揾到一間咖啡咧係早開門嘅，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度食個早餐啊！好 ，cappuccino latte gas OK。喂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咁啊食完早餐啦，咁啊同大家遊下我哋呢個白路里治奧嘅鎮啦，咁啊呢度咧朝頭早咧係一個非常寧靜嘅小鎮嚟嘅。好，咁我哋望下周圍嘅街道先，咁啊人唔多啦，咁係一個靜嘅鎮仔啦。咁其實咧如果大家想影相嘅話咧，我係都幾推薦呢一個地方嘅。咁佢本身咧個城嘅地方咧就比較舊啲嘅，咁但係嗰個即係譬如我哋住嗰個酒店咁樣啊民宿咧嚇，咁啊生活配套都齊嘅，咁你淨係可以自己煮自己食嘅，咁啊呢個鎮咧本身周圍咧都會係呢一啲咁嘅環境嘅，望到嘅每一個位咧，只要你攞個相機出嚟撳一下，就已經係一張靚相嚟嘅。全部都係即係一啲歐洲式嘅舊嘅建築啦，咁香港人咁啊比較少啲去接觸呢一啲咁樣嘅景點嘅話咧，係理論上真係影到個快門爆炸嘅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喺市內逛完之後咧，就要收拾細軟啦，因為咧。我哋今日咧係會轉酒店嘅，咁同埋開始我哋下一個行程啦。
咁我哋咧就會揸車咧由呢個白路里治奧呢個城區咧，就一路揸車揸過去咧呢個地方嘅東北面。咁嗰度咧就會有我哋咧下一個要去嘅目的地啦。好，我哋望一望我哋去咗邊度先。喂，好啦，咁啊嚟到呢度啦。嗱，俾個 top view 睇下先。嗱，個溫泉咧係非常之多人嘅，因為公眾溫泉啦。咁亦都咧好靚嘅，啲水係藍色㗎。係啊，咁啊歐洲地方我相信先可以保持到呢啲咁嘅質素啦。咁啊團友去咗揾位，咁我就嚟呢度俾個全景大家飽覽下先。就浸緊溫泉啦，咁啊啲水咧係暖暖地嘅，咁咧但係咧本來以為咧浸住啲水咧會好似煲自己咁啦，但係咧原來係好舒服嘅喎，而啲水係好澎湃嘅，可以俾你睇下呢度，睇下。本身咧其實咧歐洲嚟講咧，佢哋嘅溫泉咧就同日本嗰啲係好唔同嘅。日本嗰啲咧係熱到咧淥死人㗎嘛，咁但係咧歐洲呢度咧我去過德國同埋呢個意大利啦，咁呢個意大利嘅同德國嗰個好相似嘅，咁本身咧啲水都係暖嘅，咁而唔會係話好滾好熱啦，講啲咩療效啦，咁佢哋咧都係喺呢度咧純粹係 enjoy 一個水泉咁樣樣嘅咯，係啦，咁而佢哋咧呢度好好嘅，咁佢哋咧一層一層地啦，咁我唔知係佢哋特登鋪咗呢啲咁嘅石春仔啦，咁我可以攞一兩粒出嚟俾大家睇下，咁咧就會有呢啲咁嘅石春仔嘅。係啦，咁每一個咁嘅池咧，都會有一個咁嘅石春仔啦。咁你咧坐落去嘅時候咧，就會好舒服啦，就唔會咧係坐落啲沙度啦，或者係俾啲尖石冚親咯。係啦，好啦，咁咧我就 enjoy 下個泉水先，一陣間轉頭再同大家講下，拜拜。喂，好啦，嗱，咁咧見到我身後邊咧，咁就係條馬路啦。咁如果你嚟呢度浸Hot Spring 嘅話咧，就要留意啦。咁咧喺後邊咧，見唔見到有一盞好細盞嘅紅綠燈啊？咁咧，如果你揸車嚟到呢度咧，嗱，首先架車咧你就唔可以高過2.2米嘅。咁然後咧就要喺呢個紅綠燈嗰度停車等候。咁等完咧，佢綠燈可以駛入去啦，你先駛入去嘅啫。咁因為嗰個路口咧好窄㗎，咁所以咧如果咧你有兩架車對頭嘅話咧，其中一定要有一架係要褪車嘅，咁所以佢就有個紅綠燈。不過咧老老實實啦，即係你啲紅綠燈咧，可唔可以慷慨少少做大盞啲啊？我哋駛入嚟嘅時候其實都見唔到㗎，咁後尾仲要俾個意大利佬咧話我哋冇睇燈添啊，咁所以就即係如果呢度嘅地方咧識聽廣東話咧，就唔該做翻大盞啲支燈啦。咁啊，而家俾你睇下個支燈嗰個尺寸先，係啦，嗱，見到啦，高度2.2米，咁啊有個紅綠燈嘅，係啦 ，OK，咁所以就如果咧你要嚟呢個地方度玩咧，咁你就要留意高度限制啦，咁同埋要留意呢個紅綠燈入嚟啦。咁你租車嘅時候就唔好租啲車咧，係真係太過大架，高過2.2嘅。咁我哋嗰架van 仔咧都1.9，咁啊啱啱好可以過到咯。好，咁啊跟住我哋會去食飯，咁啊食飯睇下今日晏晝我哋會食咩先，拜拜。喂，浸完溫泉咧，真係餓到七彩啊！咁咧，我哋就採用咗一個好率性嘅方式。咁啊，我哋會經過呢一條村咧，然後咧先嚟到咧呢個溫泉嘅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咧就揸翻架車翻轉頭啦。咁其實咧就去咗咧佢附近嘅一條村啦。咁只不過係6分鐘嘅車程嘅啫。咁我哋就嚟到咧呢一間餐廳啦。喂，好啦，咁就開飯。咁我哋喺Hot Spring 就咁揸咗上嚟呢個攤嗰度，嗌咗啲嘢啦。咁啊睇下有咩食先。咁就有一個羊啦，一個好 fresh 嘅沙律，一個焗嘅薯仔。咁我哋就試下佢，睇下好唔好食。I wouldn't mind if you and I would fly away together, fly away forever, honey. I wouldn't mind if you and I would fly away together, fly away. Let's hold hands.
咁快樂嘅時光咧就過得特別快嘅。咁今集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你 like 呢條片咧，就喺下低撳手指啦。咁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、like Facebook、follow Instagram。咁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呢個早餐掂。